我嚟到呢個香港寵物節2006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Yumana。今日咧就諗住咧幫我兩個主子買糧嘅，同埋買下有咩零食咧、有咩用品嘅。入場嗰陣咧就送咗一沓 coupon，咁我就冇睇到，因為唔記得咗件事。咁我咧就星期五7點先至入到去嘅，所以咧人又就唔好多。不過咧我就只係行咗個幾鐘頭，咁8點半就話已經係差唔多要收啦，咁所以咧我都係行咗個零鐘，因為我又要拍嘢啦，又要買嘢啦，所以咧就對我嚟講好似唔夠時間。但係星期六咧我又驚太多人喎，咁所以就有好有唔好咯。現場咧仲有咧呢個寵物攝影啦，咁跟住咧就有好多呢個慈善團體嘅攤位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愛協嘅。我原本想買嘢，但係咧我就行下唔記得咗件事啦，咁所以咧就冇幫襯啦，下次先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個愛貓日子啦，佢都係好多義賣嘅嘢嚟籌款嘅。呢度有啲沐浴露啊、清潔用品咧係 for 貓貓狗狗嘅，都唔錯噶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啲新年嘅應節衫啦，好靚啊。不過隻貓咧就唔中意着衫，唔中意戴頸箍，所以咧我都可以慳翻啲啦。現場咧就有啲試食嘅零食啦，不過咧我就冇帶動物，所以冇得試啦。好得意啊！隻貓貓，主人餵佢食呢個魚乾嚟嘅，係咪？總之為零食啦。跟住之後仲有好多寵物喺側邊行嚟行去，都幾開心嘅。會場仲設有呢個咧寵物跑步比賽嘅，咁呢度係賽道。同場仲有一個文地貓嘅茶餐廳，真係做到一個真嘅茶餐廳差唔多。你仲可以咧抱啲寵物咧去影相嘅。跟住我見到好多狗狗啊，睇下有得影相啦。咁仲有啲懷舊嘅擺設啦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有呢一個餐牌添嘅。佢呢個價錢咧係喵喵喵腳印，但係咧凍飲就加2蚊。咁個喵喵喵腳印係幾多錢呢？除咗有文地貓茶餐廳之外，呢度仲有個美樂士多，呢度有貓貓門神啊！呢部電話我都用過噶。跟住之後呢，仲有一啲零食啦，火水佬我就未用過啦。跟住仲有一啲玩具，懷舊玩具添，好地嘅呢樣嘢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呢個打卡位嘅全景。呢隻狗仔好搶鏡啊 ！Hello， 呢間嗰啲玩具呢，咬極呢都唔會點爛嘅，所以呢，菲菲好中意。我隻貓就食開 Instinct 呢隻爛嘅，不過呢，原來佢會場呢係冇得攞現貨要訂嘅，但我計過個價錢同我出邊買其實差唔多，所以最後我都冇買到啊。呢部水機係我嚟緊應該會買俾菲菲嘅。跟住呢，就有好多啲人喺度玩緊呢個攤位啦。咁我呢，都攞咗個打貓棒，不過我係拉人哋個 IG 先攞到嘅，唔緊要啦。不過呢隻打貓棒菲菲好中意。跟住嚟到埃及貓貓啦，我之前喺呢一個展覽都有見過埃及貓貓嘅公仔，但係我最後都冇買，因為我覺得太貴，同埋屋企太多黑色嘅貓貓公仔，因為我好中意魔女集嗰邊。我又攞到嘢啦，係即係埃及展嗰度攞到嘅獅子貓砂呢個攤位，其實我之前都有用過佢嘅貓砂嘅，不過我覺得比較黏啲，成日都黐住咗個貓砂鏟，所以咧最後我都用咗2-3次就冇用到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呢個爬蟲，同埋有金魚睇，仲有螳螂睇嘅
展覽啦，呢度就係爬蟲協會啦。我原本諗住翻轉頭幫襯佢哋，不過就趕唔切。呢個係蘭花螳螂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螳螂睇啊。跟住仲有呢啲應該係生態缸嚟嘅，同埋呢有魚賣啦，有呢個魚缸嘅造型啦。你睇條金魚肥嘟嘟噶，佢仲好似呢知道人哋拍緊佢，即刻擰過嚟咁。條金魚都肥嘟嘟，好可愛啊！最弊就係我而家係冇養魚啦，所以呢就唔可以喺度買啲養魚嘅用品啦，因為我已經冇養好耐咯。呢度呢就係一個模仿金魚街嘅一個裝置啦。好，咁我哋翻入嚟啦，開始買嘢啦。呢一個清潔用品我都有用過㗎，佢嗰個套喺隻手度幫隻動物抹身呢。我之前有同菲菲用過，不過呢，佢比較濕啲，可能要吹乾得耐少少先至得，不過就OK 可以抹得佢乾淨嘅。除咗嘢食之外，呢度仲有一啲飾物呢，係畀啲動物用嘅。跟住呢，我就去開始買嘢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我貓貓食開嘅凍乾，咁佢就今次買咗呢一個細包嘅吞拿魚啦，同埋呢個鱷魚肉加雞肉嘅。咁我隻貓就好中意食鱷魚肉加雞肉。咁另外仲買喺佢嗰度買啲醬，100蚊10包。咁我上次都買咗一啲俾佢食噶啦，咁佢都好中意食。咁今次就買第二啲味俾佢試一試。就係呢啲啦，咁我就可以去俾錢啦。呢度加埋都差唔多200幾啦，因為我屋企仲有好多包，所以呢就唔買咁多啦，費事食唔晒。咁呢度仲有啲蝦乾啦，有一桶嘅凍乾啦，都其實抵買嘅。同埋呢，我原本諗住喺啲會場呢買呢一個牌子嘅湯嘅罐，但係呢，佢就冇晒貨，得翻mousse，因為mousse屋企已經好多啦，所以最後都係冇買到。已經8點幾，開始要撤離啦。咁今日呢買咗好多嘢俾菲菲，但係悠悠我就冇買到，因為我趕唔切，我比較遲嚟咗，所以呢，下次先買俾佢啦。OK， 咁我陣間再開箱話俾大家聽我買過啲乜呢？拜拜。開箱時間，呢一個就係鱷魚加呢個雞嘅凍乾，咁係呢度有成分啦，有鱷魚雞同三文魚油嘅聲稱。咁就我其實會將啲凍乾會剪細粒啲俾佢食嘅，因為驚佢啃親啦，同埋又唔想去食咁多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呢個深海吞拿魚嘅凍乾。咁就因為吞拿魚有水銀啦，我就唔敢俾佢食咁多嘅，所以呢就會買細包啲嘅。另外呢，仲有呢度10包嘅醬，10包都唔同味嘅，每一包就有5條，咁就係呢10包啦。首先就係呢個滴雞精藍莓，我未俾菲菲食過，唔知佢中唔中意食呢一隻滴雞精藍莓。藍莓佢有食過，撈埋其他醬。呢個加埋走地雞嘅，係有護眼配方，都係嗰句聲稱。好，然後就係呢個滴雞精南極磷蝦深海三文魚油護身配方，係磷蝦唔係龍蝦，我讀咗好多次先至叫做
咬字咬得啱，係磷蝦，sorry。然後就係呢個斯蘭蛋黃走地雞肉主食配方，呢個之前菲菲食過都可以，佢都唔抗拒嘅。我覺得佢出呢一啲醬呢，我隻貓都中意食嘅，佢仲要係主動過嚟嗲我攞嚟食添嘅。呢個就係滴雞精、無激素、走地雞、深海三文魚主食配方。仲有美毛功能嘅，唔好意思，啲字太細睇唔到。一隻就係滴雞精、新西蘭山羊奶配呢一個又係走地雞肉，跟住係有呢個骨骼健康主食配方。其實啲名可以唔使咁長，好難記。呢隻就係杞子無激素乳鴿配方。我隻貓就好中意食，因為佢成日都好中意喺窗嗰度望住嗰啲斑鳩喺度叫做七彩嘅。咁佢有時呢，就一路睇住啲斑鳩，一路喺度食呢條條條，我都覺得有啲變態。好，又嚟呢個滴雞精啦，今次係滴雞精南瓜走地雞抗氧主食配方。咁好似話食南瓜對動物嘅身體都 OK 嘅，唔錯，係一個好好嘅食物嚟嘅。然後就係到亞麻籽無激素兔肉配方。聽聞話兔肉係對貓貓係低敏嘅肉嚟嘅，咁所以我都買咗嚟試下，好似之前都買過啦。菲菲都好中意食。好，又嚟呢個都係滴雞精、南極磷蝦、田園鴨肉關節配方。今次就係鴨啦，我今次終於都冇 NG 咁讀呢個磷蝦。然後又係滴雞精系列，滴雞精嘅蔓越莓走地雞備料到健康配方。然後就買咗5包呢個 Asceta 嘅一包包嘅唧唧醬。咁我之前都買過俾我隻貓食嘅，佢都好中意食。跟住呢，佢買滿幾多錢呢，就有啲唔同嘅精品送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吞拿魚同埋鴨嘅配方。然後呢一個呢，就係純鴨肉配方。跟住呢個就係吞拿魚雞嘅配方。然後呢個就係吞拿魚羊肉配方。然後呢個就係純雞肉配方。咁我今次買咗5包，就送2個呢嗰啲擠擠嘴嘅匙羹啊，咁可以套咗落去嗰個擠擠袋嗰度呢，就咁擠出嚟俾隻貓食嘅。除咗擠擠醬嘅匙羹之外呢，仲有呢個貼紙送啦，同埋一個紙袋送㗎。
咁個紙袋都幾襟噶，阿菲菲好中意玩。另外仲買咗呢3嚿玩具俾佢，咁之前呢，菲菲就買咗呢隻茄子噶啦，咁咬咗成年都未爛，所以買多2個俾佢做士啤用嘅。今次我只係攞到咁多嘅戰利品，呢啲全部呢都係會場派啦，帶咗佢嘅 IG 或者 social media 派嘅一啲試食同埋試用嘅配方啦，或者嗰個糧啦。咁但係我見網上面啲人呢就可以攞到好多，我呢個阿媽呢冇鬼用，只係攞到咁少啫。因為我哋排嘢又要好多人排緊隊，咁所以就下次我會努力噶啦。睇嚟肥肥好滿意今次嘅收穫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就麻煩 CLS comment and share 同埋點一點嘅鈴鐺，我出新片嘅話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拜拜。